我一陣間咧就會去朋友嗰個相熟農場嗰度咧就玩，唔知係咪玩耕田，好似係，因為佢叫我着長褲啦，對鞋又問我可唔可以污糟啦，咁我話咩都冇所謂㗎，咁就可以有呢一個體驗啦。咁而家 on the way 咧就會買啲肉買啲菜咧，因為去農場嗰度好似農場主人會同我哋玩燒烤啊，太好啦！第一次係喺日本家庭樂咁樣咯，好似。咗呢一個蔬菜直賣所，即係話咧係一所地方咧係 local 嘅農夫，即係種菜啲農夫咧，直接送佢哋啲菜咧嚟賣俾街坊嘅。而家我哋就去買啲蔬菜啦。乜嚟㗎呢個？asparagus 上面嗰個嘢啊！係啊，我自己覺得咧啲菜咧唔係好貴，我哋成日以為日本啲菜好貴，你睇下呢包嘢都係300 yen 啫嘛。但係呢度直賣，係啦嘛。呢位朋友就話因為係直賣所，所以就平啲。佢都可以食㗎，好多人都唔知道可以食。咁咧，佢咧好似片橙咁樣咧，飄咗個 skin。好平喎，280。就係呢個。係啊，this is melon。咁呢個都係 melon 啊 This is baby melon, not yet. 係啊 melon。Still baby。Yeah, this is. 500 yen 啊呢啲。I say my friend from Hong Kong. 600。Then she said, do they speak 100? 5蚊加紙就係呢嚿嘢。You know, sometimes in the cartoon, under the rain, having yes. Oh, that is the stem。係啊，咁搞笑啊！你快啲扮啊！好咯，因為我會食到鮮甜嘅嘢。第一，第二就係我唔想食咁多熱氣。the police car. 我哋今日實習務農啊，太好啦！我 friend 佢咧即係買咗呢條頸巾俾我哋啊。佢話濕啲水咧就可以會箍單自己呢個頸呢度。咁其實我呢頂帽係有嘅，但我尋日咧諗咗兩嘢，我拆咗喎，幾蠢啊！搭10個係咪？係啊，跟住就2個。再數咯，去到，等下我而家行快啲。12啫。まださつまいも来ないよ。呢度見て。呢度好多甲蟲。サウナみたい。私たちたまにだから楽しいけど。そうですよ。これ毎日やってたらもう。咁佢咧就教我哋睇呢個種子嘅時候咧，就話首先就係倒三角形咧，就咁樣放落泥土嘅，俾少少就得㗎啦。然後咧，如果嗰個尖端俾蟲仔咬過咧，即係可能食咗個粟米裡面嗰一粒 kernel 裡面嘅 kernel 咧，咁就唔得㗎啦，所以唔能夠有破損。なんかあれじゃない？好勤力嘅學生啊，你睇下。老師呢個啱唔啱啊？咦，你咁快嘅？係咩？好叻啊你！好整齊啊！我係北海道人。
你覺得點啊？今日嘅體驗，我覺得好開心啊，同埋我覺得好療愈啊，即係一粒一粒咁一粒樣，咁樣放落去，仲要你好睇清楚嗰粒咧，佢有冇壞啦有冇俾蟲蛀啦，係咯仲要睇清楚佢嗰尖係咪向下啦，嗯因為如果咧你入錯咗嘅話咧，嗯就生長唔到啦，嗯咁咯，同埋一路個人好平靜咁樣插插嘅時候，又可以傾下偈。係啊。你咧？你有冇食過 sweet corn 啊？我未食過，佢同我講過好多次呢度嘅 sweet corn 咧係你好好從來未食過嘅係 sweet 咯 corn，呢度嘅 sweet corn 咧先係真正嘅係 sweet corn。佢成日都係咁嘅話咧，呢度嘅海鮮先係真正嘅海鮮，呢度嘅嘢咧先係真正嘅嘢，即係成日都係咁講咯。但我信咯，食完嗰個居酒屋之後，真係哇一聲啊真！哇一聲。其實我好感恩嘅，因為咧，即係我都識好多朋友仔啦。咁以前識落嘅朋友又 keep 得到啦。咁我覺得咁樣咧真係好榮幸，好感恩，大家都仲可以做到朋友，呢啲緣分咧好難得。咁你諗下，我哋20幾年前一齊喺一間公司度做嘢，當時大家都係靚妹，20幾年後竟然喺北海道一齊種粟米咯，係咯，得意啊嗬！就得。我而家咧就濕咗呢一塊布，佢哋係愛嚟做咩咧？整濕咗之後咧，搭喺嗰個頸度咧就可以cool down，同埋遮一遮呢度，唔好俾人曬傷咁樣嘅。係啊，好得啦。咁樣。OK。哇，冰涼爽啊！喂，其實你都整啦。これ係啊。鹿肉 Scani. deer Deer meat. yes Are you serious? Yes. Oh, she said in the car she left only one piece. yes She already told us. 哇，呢個係鹿肉啊。 From hunter right？係 from the hunter。 yes from the hunter 但係呢啲而家有啲癲啦。呢啲就係 asparagus 啦。蘆筍。咁咧，佢哋如果係有啲蘆筍係彎咗咧，佢賣唔到咧，佢就送咗俾我 friend 食。佢話好好食，好甜。係唔靚仔嗰啲咧，佢哋賣唔出就要自己食㗎啦。使唔使洗啊？定係就咁食啊？就咁食啦。哇出晒汁啊係啊，出晒水吔啦。ちょっとこういう風になったのダメ呢啲嚟啊！哦，好啊。好正。好食啊嚇！もう食べ飽甜きた死啦，好多汁啊，好甜同埋啊。好清啊，好清甜。そうそれで呢個好粗啊！你係啊搞咗。好好味。係咯，呢個就係我哋今日燒烤嘅蔬菜啦，係 from 呢個田嘅。あとねちょっと待って食飯團啦。これBut it's a plum。Yeah, this is also plum. Oh, But okay. this one is how to say the 誒， rice before the 哦，糙唔米。係，佢仲有外面嘅，因為咧白米咧佢會偏哦走外面 refine 咗啦嘛但係呢個仲有少少哦呢個好好嘅。哎呀，healthy 啲喎，哎呀，真係好啊！因為嗰個係100%精米啊，呢個係未蒸晒。未蒸晒，係幸福啦！以前香港花見さんそう言ってくれると思ったそう思ってちょっと期限の切れたマシュマロ持ってきたのあ大丈夫大丈そう言ってくれると思った夫。大丈夫。振って油飛んでいかないように気をつけて。わー、勁喎。 Crispy, I want crispy 朱古 crispy。佢唔理我。知ってたの皿乗っけといて。あ、って何すんだよ。お、何言ってない？何も言ってないよ。 From 係 the 咯 nature は係咯，全部都北海道嘢啊！梅だって嗱，燒緊鹿肉啦喺度。ダメ。それは生はやめましょうすバリごい去年ですか去年そうだいいわなんか全然違う寫真たくさん出てきた呢一個鹿肉要比起我以前賣嗰啲條啤鹿肉甜好多嘅。
可能佢落咗啲汁啊，actually。咁因為佢係大腿嘅肉啦，係大腿內側嘅一組肌肉，好健碩，好煙韌，好黏啊個肉質。不過好有肉香。同之前食嗰個係完全唔同㗎。係啊，呢個好健，甜啊係啊，佢落咗嗰個汁，唔好唔記得，佢都有落少少甜味嘅。佢個肉質好好。係啊，係好用牛肉去比喻嘅話，佢好似牛肉，但係佢係淋滑㗎，佢係淋滑嘅牛肉咯。哦，これ、かなみさんが嗯 this morning 嗯， harvest 今朝摘嘅呢個小紅菜啊，我好食啊！呢個係冰菜喎。これ塩水哦，日本語ダメだそれだけど上邊係一啲佢棵菜生出嚟嘅一粒粒嘅嘢嗬，所以望落去好似冰咁嘅，咁啊就咁食嘅。唔識咯，唔知咩咯，冰菜。香港叫都有啊冰菜，但係唔係咁㗎，個樣係一樣。 No 咁得意 not，for cook I'm not talking about the cooking when they 懶 from 咁得意。 watering right Yes. and then they keep the salty water。哦，用鹽水去種植嘅呢棵嘢，真係好特別啊！呢個菜未見過，未食過，好好食。成棵嘢葉嘅頂部酸酸地，根莖嗰度甜嘅，そこに乗っけてもいい跟住好似西瓜咁嘅爽口啊！中國でネギ好，我手上咧就有一個羊肉，係農場主人特登買俾我哋試，又話喺出邊買唔到。哇！但係出邊買唔到，好好食啊！呢個羊咧唔稱得上係嫩，但係佢個肉質好幼細啊，嗰啲纖維好幼細啊，好似好頭先邊個話 BB 啊？你話㗎？係啊，我朋友話似嗰啲 BB 羊嘅味道咯。大家估下呢個係咩嚟？佢一直插喺呢度㗎頭先。係咩嚟咧？大家估中咧，我就帶佢嚟北海道啦。㗎啦，啊！咁佢哋而家咧就 plant 之前嗰啲辣椒苗啦，唔係辣嘅，即係椒啦。咁啊打好一個窿，揼啲肥。これ肥料こっちに持ってくたいな。Just record。你食咯，你唔已經食咩我食，我而家等你翻嚟，我食㗎。啊，哇，好香啊！點啊？超好味。超口味啊！咩味啊？佢乾咗，同埋其實佢雪過㗎，係但係佢仲係好滑啊！但係滑得嚟係實淨㗎，即係唔係散嘅，係仲係一片片，裡面好多油分，咁犀利好。多汁，好香。由天光食到天黑。我都有骨㗎喎，喂。有啊。嚟啦！哎呀，哇！係咪好香啊？你食你就會明㗎啦，軟熟， Oh my 但係 god！仲係一片片㗎，乜嘢都唔落就咁，好好味啊！就咁已經好好味啦，好鮮甜啊！
魚油又好香，但係嗰個係唔漏㗎，即係有啲油你會覺得漏，但係呢個係唔會啊。正，佢講晒㗎啦，冇嘢補充，唯獨是我想試下啲皮咯，陣間睇中佢條尾啊！我好用心咁去烤個尾啊！咁樣反係咯，我就夾甩佢嚟食啦。哇！Oh my god！好脆啊，梗係啦，我用心經營㗎，我烤咗好耐。索索聲啊！哦，多謝啊 Vivian，多謝多謝。唔知係留俾你啊，我都係班車邊嘅咋，留俾佢㗎。係啊，唔係啊，我有嘢補充啦。佢個肉地係鮮甜甘香啊，嗯，食完落個口係濃郁嘅海鮮魚香味，含一陣吞咗之後係鮮甜甘香，滑但係又紮實。玩完先係哈 ，say hello，hello，OK。我咧就啱啱喺自己住嘅酒店嗰度咧浸完浴上嚟啦。咁咧朋友咧就送咗一隻好得意嘅北海道蜜瓜仔，咁細隻嘅。就係呢個。係啊，呢隻咩咯？食咗啦，同大嘅一模一樣噶，好甜噶，仲好香添。咁啊，今日買咗啲北海道嘅零食啦，又有一個蜜瓜咯喎。咁我又有啲 sake 啦。咁我諗呢個酒店嗰啲杯又唔止得紙杯係咪？咁你估做咩好咧？梗係咁啦。點嘅咧？哇，係咪一定唔係關呢個瓜事嘅？呢隻酒好好飲啊！呢個係我哋喺超市揀嘅咋，因為佢寫住北海道限定，咁係我朋友揀俾我嘅，即係佢又懂酒水一啲咯，唔係一啲啊，係勁好多。咁佢就話呢支啦咁樣，而家我哋兩個都一支半。呢個好啊，但係加咗蜜瓜之後，好香，係啊。有種好香，光香。 Oh my god！知唔知咧？初頭咧，我睇咧佢個生產咧係2026年1月，其實我有少少猶豫嘅，因為係喎，咧好近哦，幾個月咋？係啊，因為呢啲咧要飲新鮮嘛。我哦，初頭有少少猶豫，但係我覺得佢個產區好啊。我個產區咪就係北海道咯。係啊，啊，有友兒今日都話啦，哦，點解啲嘢咁好食㗎？因為呢個係北海道咯。咁點解你咁叻嘅？因為我係北海道人咯。佢就係咁樣同我講嘢。咪係咯，兩個有冇分別咧？有蜜瓜好飲啲，係我諗㗎，我諗出嚟㗎。